8月特選，我哋有一個叫做低脂乳酪芝士蛋糕，好容易整嘅咋，去片。今日請嚟小助手思鴨，整蛋糕只係需要5種材料嘅咋，最緊要係芝士。好簡單，我哋將啲材料咧倒晒入去個攪拌杯裏邊，跟住就擺翻上去，記得吸好喎。之後呢，我哋就係可以呢撳一個掣，將佢完全攪勻佢就 OK 噶啦。我哋記得要目測佢嘅均勻程度，因為有陣時呢啲乳酪呢係會棘住喺嗰個攪杯嘅中間或者係個邊緣位置噶。話咁快，我哋就係將嗰啲攪拌好嘅麵糊呢，就需要倒翻落去已經擺咗嗰個烘焙紙嘅模具裏邊啦。記得做勻勻少少，整完之後呢，我哋燉咗裏邊嘅空氣，就可以擺喺嗰個氣炸鍋裏邊噶啦。麻煩思雅小助手幫我打開，跟住慢慢輕手啲，係啦，就將佢輕輕擺落去就 OK 噶啦。真係唔該晒思雅。我哋焗嘅時候就要注意翻個溫度係210度至220度，45分鐘至55分鐘。OK， 好期待啊！陣間見。說時遲那時快，已經差唔多 OK 咯噃。我哋睇一睇先，小心啲，因為會熱嘅。打開，哇，好靚啊！巴斯克蛋糕嘅顏色係視乎你焗嘅時候目測佢嘅溫度究竟夠唔夠，唔夠嘅係可以呢加低溫少少，焗耐少少時間嘅。唔該晒小助手。今日介紹咗呢一款巴斯克嘅蛋糕俾大家，可以試一試㗎。焗完之後可以擺入去雪櫃雪2至3個鐘就有得食。重複一下以下嘅材料：希臘乳酪400g，鮮雞蛋2隻，低脂芝士2片，雲呢拿 shake 2匙，稀少糖25g。